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認識八卦啦。咁我哋成日講個八卦啦，咁八卦咧叫做三爻卦，亦都係叫做經卦，我稍後會講噶啦。咁講下個來源先，來源係由於伏羲氏啦，所創。佢以前係用成結嘅方式，即係一個成結兩個成結係代表兩個成結就會代表咗個陰爻，一個成結代表個陽爻。咁如此類推啦，佢做呢啲成結係為咗提醒佢嘅後人啦，佢個子民啦，一啲重要嘅事情嘅，幾時有災，幾時應該適合耕種，幾時係點，幾時係點咁樣啦。跟住其後由周文王啦，慢慢推演出64卦，跟住64卦就由兩個八卦，一個上卦一個下卦搭埋一齊而形成嘅64卦。咁八卦咧就係代表咗宇宙中嘅八種自然現象啦，同埋動態嘅能量啦，係古人靠觀察天地萬物而所歸類嘅一個抽象符號啦。八卦咧由三條嘅爻，即係一畫啊，或者中間斷開嘅兩個橫嘅畫咧，嗰啲叫陰爻啦，係由一條一條嘅爻去組成嘅。因為由三條爻組成咧，佢有時會叫做三爻卦。咁亦都佢亦叫做經卦。經咧係經緯度嗰個經啊，即係有一個定點嘅意思啊。咁佢係一個經卦啦。咁爻咧就分兩種，陽爻咧就一條連續嘅橫線，代表咗陽爻，佢代表咗主動啦、剛健啦、光明啦。咁陰爻咧，其實一條斷開嘅橫線，即係代表兩條橫線啦，只不過兩條短嘅橫線啫。咁係一個偶數嚟嘅，咁係代表咗被動啦，代表柔順啦、隱蔽啦，同埋佢代表個氣係向下啦。陽爻代表個氣係向上啦。咁透過陰陽嘅結合咧，就會形成咗八卦啦。咁我哋睇下八個卦分別佢係點樣樣啦。佢有一個八卦嘅歌訣啦，咁同埋佢有自然嘅象徵啦，即係象徵乜嘢自然能量啦。咁佢係人倫嗰方面，佢代表咗乜嘢嘅階級、乜嘢嘅身份啦、卦德啦。咁我一開頭學嘅時候咧，當然啦，就算老師教嘅話，一定教你一個簡單嘅方法，就係一對一對咁樣記。點樣為之一對一對咧？乾卦三條陽爻，三個橫線就為乾卦。咁佢嘅相反就係坤卦啦。坤卦咧就係等於坤六段啊，即係三條橫線斬開一半變做六條短嘅橫線，叫坤六段。佢係坤卦代表地，乾卦代表天。咁呢一個已經好容易記啦，呢個第一組啦。第二組咁咧就係離中虛，咁佢嘅相反咧就係陷中滿。咁就你記得離中虛，你就容易記到陷中滿噶啦。咁離卦咧，佢嘅特色咧就係中間嗰爻咧係陰爻，咁上邊咧佢上同下咧就係陽爻，咁就離中虛，佢係代表火，代表中女。咁陷中滿咧就啱啱調翻轉咧，中間嗰爻係陽爻，上爻同埋下爻咧佢係陰爻，所以係中滿嘅。咁坎卦代表水，代表中南。咁啊又記得呢兩組咯喎，兩組已經記咗咯喎。咁跟住我哋繼續啦。震養魚，震卦嘅話咧就好似一個碗咁樣啦。咁嗰個最底嗰支卦咧係一個密實嘅狀態啦。咁而上邊咧係二爻同埋三爻咧，最上邊個爻咧係一個中空嘅狀態，佢指一個碗。咁所以呢個叫做震養魚啊。咁呢個震卦代表雷，代表動，代表掌握。咁我哋咁佢嘅對應咧就係艮覆碗啊，即係個碗咧調翻轉吸咗喺度。咁就當然係個底啦，最底個爻同埋中間個爻係空噶啦。咁上邊呢度咧就係實噶啦，艮覆碗艮卦，佢似一座山咁樣嘅。所以艮卦佢為一個山，又為少男。好，我哋記咗第三組啦，記最後尾一組。最後尾一組咧就係對上缺啊。簡單啲講咧，
佢個像咧就係本身呢一個咧係你當係一個桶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個桶最頂嗰度嗰支卦打開咗，又或者佢桶最頂嗰支佢個支爻唔係卦，佢個桶最頂嗰個位置有個缺口，所以咧呢個叫做對上缺。你咁樣去自己諗啦，除咗係一個桶之外，你可以諗其他嘅方式啦，即係用自己嘅圖像方法去諗啦。佢就係講緊上邊嗰爻係有缺嘅，即係上邊嗰爻係陰爻嚟嘅，咁為之對卦。對卦係澤啦，代表嘅係少女啦。咁我哋睇翻咧順下段咧，就啱啱先將個缺口咧調翻轉，而家變咗係最底嗰度有個缺口，而上邊咧冇缺口。咁呢個為之順下段啦。咁就係即係最下嘅個支爻斷開咗，最下個支爻係陰爻咁解。順下段咧係代表風，代表一個長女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卦德啦，即係呢個八卦裡面咧，其實佢係會代表咗有啲嘅能量，代表咗有一啲嘅狀態嘅。咁呢 part 都需要大家記嘅。乾卦係代表咗健啦，佢代表咗呢個自強不息啊，有主動啊，有創造力啊，有領導能力啦。於是佢係卦得係健。咁我哋飛去呢度咯。坤卦佢代表係純，代表個地下，地下有個包容嘅能力，有個博愛嘅能力，有承載萬物，可以滋養萬物，可以接納萬物。佢所以代表純，柔順嘅意思啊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翻對卦啦。對卦咧，佢代表咗澤啦。澤咧就係好似沼澤嘅水，可以滋養萬物。佢使人哋會歡喜啦，使人哋喜悅啦，有情感嘅交流啦，代表口對口互相交流啦。所以呢個係個月字，個卦得係個月字。離中虛個離字其實係一團火啦，咁佢代表嘅卦得係明啦，代表文明、智慧、有依附嘅關係。因為火係需要助燃物嘅，個助燃物可以係一啲木，亦都可以係油，咁但係佢一定要有啲助燃物喺度嘅，咁所以佢有依附嘅意思。震咧就係代表動啦，佢似一個雷聲咁樣去驚醒咗萬物，代表咗一個突破，代表咗一個好強嘅行動力，代表變化，代表突發。所以佢個動力好大，啲嘢會嚟得好快。巽啦，巽咧係代表咗風無孔不入啦，所以佢代表入嘅意思，進入嘅意思。稍後你都會見到好多時我會講話風就係入嘅意思啦。咁佢代表咗適應、謙遜、潛移默化，佢代表咗柔。佢都係類似坤嘅意思啦，即係坤卦咁樣啦。佢係一個長女啦，其實佢都係要照顧人哋嘅，所以佢有會有一個追隨嘅意思啦、照顧意思啦、進入嘅意思啦等等啦。好，嚟到坎啦，坎咧就係代表咗地陷個陷字啦，即係水會陷入去低處嗰度，咁其實佢亦都代表咗危機四伏啦，代表咗危機啦、挑戰啦。但係咧水咧喺我哋中國文化裏邊，亦都係代表一個智慧嘅。咁水亦都係代表喺呢度，亦都係代表咗曲折啦。咁多數我哋喺易經裏邊見到陷字咧，見到呢個陷卦咧，係代表危機嘅意思，有阻礙嘅意思，有兇險嘅意思。好，跟住之後咧就係艮卦啦。艮卦嘅卦得係子啦，佢就好似有前面有一座山去逼停咗你，阻礙咗你去繼續行，所以佢代表咗停止，代表咗沉澱，佢代表咗阻礙，同埋要你自己去反思。咁啊，八卦裏邊個名稱啦，佢個樣啦，同埋個象徵咧，咁就大家都有少少認識噶咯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就要去理解八卦嘅類象啦。
我講過啦，八卦係一個抽象嘅圖案啦，佢代表咗萬事萬物。其實咧呢度只係一部分嘅類象，佢唔代表所有嘅。我之後去購買咗呢個課程嘅同學仔咧，咁我之後會再整多一份咧，係再詳細啲八卦嘅類象。咁其實嗰個八卦類象你可以喺個易爻個 Apps 度睇到啦。咁但係我為咗方便大家咧，我會將佢易爻 Apps 裏邊嘅八卦類象攞出嚟，整咗一個可能文件檔俾大家。咁啊，方便大家去睇嘅啫，或者甚至乎你哋自己去上網都揾到呢個八卦嘅類象噶啦。但係記得幾多？你喺占卜個人時候，你有印象有幾多咧？就係你閣下自己累積嘅經驗啦。咁八卦嚟講咧，佢個五行咧，呢個都比較必須要記嘅。咁乾卦咧就係屬金啦，兌卦都係屬金嘅，離卦係屬火嘅。震卦同巽卦係屬木嘅，坎卦係屬水嘅，跟住坤卦同埋艮卦係屬土嘅。咁呢個數字係乜嘢嚟嘅咧？呢個係後天八卦嘅數。我哋成日講話先天為體，後天為用，即係話我哋用後天八卦咧係比較運用佢裏邊嘅數啦同埋理為主嘅。咁所以後天數咧，乾卦係六字，代表六字啦。兌卦係代表七字啦，離卦代表九字啦。三就係代表震卦咧，即係震卦係有三字嘅意思啦。巽卦代表四字啦，坎卦代表一字啦。艮卦係代表八字，坤卦代表二字。但係起卦嘅時候，我哋唔會用後天數嘅嚇。起卦一定係用先天數，唔用後天數嘅。後天數只係我哋解卦嘅時候去用嘅啫。好，人物嗰方面，我唔多講啦，大家可以參考翻。部位嗰方面，咧就大家都可以望翻啦。即係乾卦代表個頭啦，兌卦代表個口啦，離卦代表個眼啦、心血管啦。佢又即係同嗰個五行有啲關係嘅喎，咁所以佢有機會喺形象上，佢個卦象上代表嗰樣嘢，但係佢有部分咧就同佢個五行有關，所以見到離卦佢有機會代表我哋身體裏邊嘅火嘅五行，心啊、血管啊咁樣啦。咁震卦嘅話，佢代表足，代表隻腳啊，因為動啊嘛。即係又要有時要諗翻呢個卦嘅卦德，咁佢代表動嘅話，喐得最多就係梗係隻腳噶啦。咁你話可以話係手嘅，咁但係古人覺得咧，你動嘅話一定要用隻腳去行，一定用隻腳去喐先為之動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佢個五行係木啊嘛，咁佢有機會係屬於係肝嗰部分啦。咁點解係聲大咧？因為震咧係代表個雷，代表個聲音好大嘅聲音，佢同個聲音又有啲相連嘅，有啲相應嘅，咁佢代表聲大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。咁即係呢度嗰個身體部位嗰方面咧，其實同個五行有啲關係嘅。咁自然現象嘅話咧，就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啦。最主要記得嘅就係乾為天啦。坤為地啦，兌為澤啦，離為火啦，呢度啦可以睇頭嗰個字啦嚇。咁震為雷啦，巽為風啦，坎為水啦，艮為山啦，呢樣嘢。咁方位咧，我哋都係用後天八卦嗰個方位嘅，所以乾卦係代表西北面，兌卦代表西面，離卦代表南面，震卦代表東面，巽卦東南，坎卦代表北面，艮卦東北，坤卦西南。動物嘅話，亦都係啦，可以自己有時間可以參考啦嚇。屬性咁其實呢度就係講翻有啲似卦德嗰部分嘅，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參考，都係嗰句自己去睇去領悟。跟住之後時間亦都係用咗後天八卦嘅代表嘅時間，佢用嘅係地支，即係代表個地支嘅位置。咁乾卦咧對應咧就係戌亥嘅年月日啦，農曆嘅9月10月啦。咁兌卦咧就係農曆嘅8月啦，即係丑酉
有時啦，有嘅年月日時啦。跟住之後離卦咧，代表咗午火年啦、午火月啦、午火日啦、午火時啦。震卦卯年啦、卯月啦、卯日、卯時啦，所以代表農曆嘅2月啦。咁所以其實將個地支套翻喺呢8個卦9宮8卦嗰度咧，咁你就會大概知道佢個時間啦。咁呢個巽卦代表咗辰巳嘅年月日時啦，坎卦丑同埋寅嘅年月日時啦，艮卦代表子嘅年月日時啦。咦？呢度有少少錯誤啊！呢度應該係個調翻轉咗。坎卦係代表子嘅年月日時，佢代表嘅月份咧係11月啊。我呢度應該錯咗少少。跟住坤卦，佢代表未同埋申嘅年月日時。好，咁少少嘅錯誤，希望大家就忽略咗佢啦嚇。咁即係八卦嘅類象，除咗有呢啲之外咧，咁會有其他嘅。之後我都係嗰句啦，我會整咗個文件檔俾大家。好嗱，咁我啱啱講過年月日時就係呢度啦，呢部分啦。後天八卦。咁擺咗個地支入去咧，我哋由呢度睇起啦。呢個係農曆嘅1月啦，寅啦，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子丑。咁即係農曆嘅1月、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。咁所以呢個嘅時間咧，呢部分咧就係由呢度得嚟噶啦。好，再講埋呢64卦啦。64卦咧，其實就係我啱啱所講由8個經卦，即係8個三爻卦咧，單卦咧兩兩相疊而去組成嘅一個64卦。所以由6爻形成嘅卦咧叫別卦，或者叫做重卦。大家會見到好多時有好多呢啲唔同嘅字眼嘅。咁64卦咧，佢代表緊係一啲嘅情景啦。你個格局係點啦？你而家處身於乜嘢嘅格局啦？大概當支卦出現就係某啲嘢變動嘅時候咧，就會導致到有啲乜嘢嘅情況出現。佢可以做預測，或者一啲哲學嘅分析啦，或者一啲指導、一啲提示咁樣啦。64卦嘅次序，咁其實64卦咧，有2個比較常見嘅一個次序咧。第一就係由周易佢嗰邊嘅次序啦，文王卦序就係上經30卦，下經34卦。上經咧以乾坤開頭，以既濟，下經以既濟同埋未濟結尾。我哋咧最主要講呢一個。咁如果另外一個嘅次序咧，由經房佢去設計嘅，叫經房8宮嘅卦序啦，就係將64卦分成咗8宮。咩8宮咧？咩係8宮咧？就係個8個卦為個宮守卦。咁呢8個宮守卦咧，亦都係叫八旬卦。咩叫八旬卦咧？就係上邊係乾卦，下邊都係乾卦，呢個叫八旬卦。亦都係佢嘅宮守卦，咁再分為1世卦、2世卦、3世卦、4世卦、5世卦、遊魂卦、歸魂卦。咁喺呢個課程咧，我哋唔講呢樣嘢，係啦，呢樣嘢對於我哋嚟講，唔適用住。咁俾大家睇下咧，就1至30卦嘅名啦，佢個卦象係點樣嘅？我唔喺呢度讀啦，因為咧稍後咧，我會喺64卦嘅介紹64卦嗰部分咧，我會講到佢個名點樣讀嘅，咁唔喺呢度讀啦，唔好重複啦。呢個下經31至到64卦，呢個咧係經房嘅8宮卦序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個8宮八旬卦。
乾為天啊，即係啱啱所講嘅上卦同下卦一樣嘅，叫八順卦。跟住咧就一世卦、二世卦、三世卦、四世卦等等。特別嘅咧就係呢個遊魂卦同埋歸魂卦啦。呢個咧就喺經房佢嘅概念裏邊，佢叫鬼役，即係遇到呢啲卦嘅時候咧，會有啲特別嘅嘢，容易以前講嘅容易有災害啊。咁所以鬼役嚟講咧，喺經房裏邊去做一個預測。可能有啲咩天災人禍嗰邊咧係尤其準嘅，咁但係鬼役用於喺唔係占卜一啲天災人禍嗰方面有啲乜嘢嘅影響咧？唔喺呢度講，係啦，咁啊大家知道啦，咁經房都係好出名嘅。64卦嘅結構啦，其實啱啱都講咗啦，咁分為上卦同埋下卦。咁上卦咧又叫外卦啦，代表一啲客嘅體，即係外邊嘅環境、外部啦、環境啦、被動嗰方啦，或者叫做客啦、他人啦。咁呢度就係代表對手啊、外在環境等等噶啦，同埋外部嘅影響啊咁樣咯。咁下卦就係呢三爻啦，即係由一爻、二爻、三爻啦，或者叫初爻、二爻、三爻形成嘅下卦，叫內卦啦，代表主體啦，代表內部啦、基礎啦、主動方啦、問卜者自身啦，亦都係一啲初始嘅條件啊，或者係家宅裏邊代表家中裡面嘅意思。咁其實簡單啲講啦，64卦嘅結構，下卦代表自己，咁上卦代表他人或者出邊個環境，係啦，咁啊視乎你條問題而去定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主客嘅互動模式啦，即係講緊自己同他人嘅互動模式咁樣啦。簡單啲去諗就係咁嘅，大家互相嘅關係嘅有冇交流啊？定係相生啊、相克啊？定係相合啊？咁樣咯，咁而產生咗唔同嘅變化同埋情感。仲有其他學派嘅，其他學派嘅主客論啦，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例如啱啱所講梅花易數啦，佢係用體同埋用嘅，即係體係代表自己，係唔變嘅嗰一個八卦係代表自己。變嘅嗰個八卦係代表他人，代表外在環境，呢個係體用之分啦。所以其實個體，所以個代表自己個卦有機會出現喺下卦，有機會出現喺上卦嘅。所以呢個係個解卦嘅方式、思維方式唔同嘅啫。經房嘅八宮卦咧，其實佢就會比較偏向係細爻啦，同埋應爻啦，係代表自己同他人嘅。咁佢就再細分啲啦，佢就已經唔係用一個八卦啦，佢係用一個64卦裏邊嘅其中一隻爻、一支爻去代表自己或者他人。咁仲有一個咧叫招氏逆臨嘅，咁佢就冇一個主客之分噶啦，佢基本上一個現狀同埋結果咁解嘅啫。咁呢啲大家有興趣就上網了解多啲啦。好啦，介紹完之後咧，我哋就進入一個64卦嘅卦意嘅介紹啦。